呢個佢師傅嚟嘅呢個。我有咩唔明我問佢㗎啦。咁啊，佢都點㗎？呢隻馬騮都唔靚，唔算靚啊！呢個馬騮點樣先係叫做靚啊？我話佢靚㗎啦，嗱個樣貌咧又唔係好核突喎。啊，似你咁嘅樣就得。嗱呢個就係福山啊！哇！呢個幾多千萬年前行得太埋咧，醒唔醒嘅？係啊，你唔覺得佢係望夫山？唔成嗬，佢無啦啦咁就低咗啦。行到上嚟咧都一條氣啊！幾大都休息下先。唔好企咁埋啊！企咁埋影到㗎。呢個時間咧，陸續係有唔同嘅團員到達。行快啲，行快啲。阻住啊！咁大頭可能即係可能。過咗紅梅谷咧，我哋嘅旅程咧可以話已經完成㗎啦。世界花園，要可以落去大圍同埋龍坑村。領隊係會帶領我哋咧去大圍有交通工具集散嘅地方先解散嘅，而我哋咧就喺龍坑村飲埋茶先至返屋企。